你信不信我打爆你的头啊？阿杰，唔好再叫我做阿杰，叫阿Sir。阿Sir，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 阿杰，你冷静啲啦！唔好俾我再见到你。我哋两兄弟，只要佢算一个够啦。 开呀！开呀！无谓问我今天的事，地下众生有事要等好耐，只要你尽咗力，一定会有人欣赏。有意义，无意义，怎么并不不想？ 你望住我做咩？你好似一个人，死咗个话，你大佬。 我叫阿Ken，哦，Ken哥，全部系职责。你究竟做咩任务？讲啦。好故事。 不再是往事，有阵时跌落水，跌落水，有着雀仔跌落水，鼻水冲去。哎呀，飞走咗，四叔啊，同我一齐出嚟捉咗啦，嚟啦，出嚟啊！ 前面只有一条出路，我要你帮我一齐打出去。如果我哋唔打，我同你都会死喺呢度。如果打赢咗，死路都未变生。我知你得嘅，嚟啦！